大家咧就一定要揾出咧其中7樣而家職訓局咧職業訓練中心所提供嘅課程出嚟，咁連同圖案配搭而成一對，放喺我哋呢個顯示板上面㗎。冇錯啦，見到圓形呢個就係圖案啦，呢一度咧就係課程嘅名稱。咁啊12樣揀翻7樣，你哋認為啱嘅，限時3分鐘。咁啊記住喎，一陣小方咧就會幫我哋做評判嘅。咁啊啱一樣啦，犀利啦！今次啱一樣1份禮品，啱晒7樣啊點啊？7份送晒俾你哋。哇！獎品非常豐富啊！梗係啦，你知唔知獎品啊？出邊有錢都買唔到㗎，有我哋懲教處咧推出嘅5張作詞人士作曲填詞比賽嘅 CD 啦。咁啊仲有咧，我頭先講嘅心意卡啦、聖誕卡乜都有啊！各位努力啦咁樣。好啦，我哋預備啦喎，咁啊3分鐘限時，而家正式開始嚟咯！咁啊兩組鬥緊㗎？係唔係？佢哋係一齊同心合力。一齊同心合力嘅。即係佢哋要估下究竟邊啲係咧，有邊啲又唔係嘅咧？但係咁喎，有啲玄機喺度喎。有啲又唔係嘅喎。咁有啲而家唔係啫，咁可能將來發展下又會變成係嘅喎。但有啲又唔知係定唔係喎。係啦。我又覺得嗰啲會係咯。你好嘛係咪咧？嗱，究竟個圖案又係咪配嗰樣係啦，記住圖案同埋個課程都要配合㗎。係啦，咁呢個又係咩咧？如果嗰個係中廚嘅訓練，咁呢個係咩咧？嗰邊又有焗爐喎。有焗爐喎，呢邊有。有麵包。哦，西餐。咁啊，跟住又有你好嗎咁樣普通話嚟嘅喎。跟住有個手袋，有啲皮鞋。哦，髮型呢邊又有髮型設計。燒焊面罩咁樣。咦？搞掂㗎喎！好，嗱，我哋擰過去俾觀眾望下你哋個樣啫。阿哥仔話要影相。唔係，其實另外一樣咧就係嗱，我而家俾最後一個機會你哋用10秒嘅時間，究竟諗下係咪真嘅呢啲，同埋有冇嘢想改？嗱，仲有啲咩啊？嗱，仲有導遊導賞訓練啦，有啲嘅文職及辦公室實務訓練喎，呢個英語電腦應用喎，呢個好似幾重要喎，嗬？似似地喎，嗬？嗱，仲有呢個。